雖然佢係集團式，只係100幾蚊港紙咋，有勁多嘢食，仲要每一款都係精緻嘅，好香喎佢個咖啡。你日本唔睇碗碗碟碟真係對唔住自己。呢個係美濃燒嚟㗎，好靚啊呢個顏色，呢係700幾yen咋，佢比起豐田係平好多。我哋今次租呢架細車仔，租咗3日，加埋全保咧都係600蚊鬆啲港紙咋。Hello， 我係 Phoebe， 而家現身喺呢個沖繩嘅街頭。琴日咧其實好夜8點左右先至落機，淨係好極速咧。酒店嘅對面商場咧食咗個晚飯，我哋休息咗一晚之後，今朝咧我哋先至去攞車，開展我哋個自駕遊之旅。我哋今次住嘅咧係大和 Premier 酒店，都有啲驚喜，因為對面嘅商場咧都幾多嘢行啦。不過琴日咧好夜，所以好多鋪頭都收啦。喺沖繩嘅大和酒店一共有4間，今次住呢一間位於那霸市中心。而我頭先講嘅就係對面呢個商場啊，好多嘢行。我想推介呢間叫和風亭嘅餐廳，雖然佢係集團式，但係勝在真係非常之抵食，嘢食嘅質素相當之唔錯。佢係有電子落單，唔識日文完全冇問題，佢係有中文嘅。望下我呢個 set 只係100幾蚊港紙咋，有勁多嘢食，仲要每一款都係精緻嘅，睇落一啲都唔 hea， 未食就望到已經覺得好開心。老公叫咗呢個和牛 set，我試咗少少都覺得佢啲和牛好食，肥瘦適中。嚟沖繩我都幾推介大家試下呢一間。講翻租車先，我哋今次租呢一間係比較 logo 嘅公司仔，佢比豐田係平好多。我哋今次租呢架細車仔，租咗3日，加埋全保咧都係600蚊鬆啲港紙咋。成功攞到車，而家出發。第一站去伊土先，好有復古特色啊！佢呢啲台咧係用一啲舊嘅遊戲機改裝而成嘅，好特別，好似去咗50-60年代咁樣。我哋喺 Google 睇咧，佢係一間早餐店嚟，但係坐低之後發現咧，佢成個 menu 咧都係啲蛋包飯同埋啲炸雞定食 lunch 嗰啲咁嘅飯 set。不過唔緊要啦，都坐低咗，所以就照食個飯，變咗好早食 lunch。而家先得個11點。間餐廳咧夜晚咧佢係巴嚟㗎，老公叫咗番茄醬蛋包飯，佢個蛋包飯好靚啊，牛肉嘅蛋飯好吸引啊，個蛋都幾滑，但個蛋本身應該冇調味，食落係冇鹹味，所以撈埋個汁食先啱啱好。但我幾中意佢個汁，番茄底酸酸地咁幾香，啲汁裡面咧係有牛肉同埋有蘑菇。佢前菜好特別係通粉撈咗啲醬，個汁好好味啊，不過飯偏少，所以撈唔晒。間餐廳行前啲有呢間 coffee shop 同埋杯咖啡試下先，呢個好似好正喎。咖啡豆個 menu 咧係好朦，睇唔清楚，同埋咧係得日文冇英文。聽問佢話想揀朱古力味嘅話咧，佢就叫我揀呢個人味口味。不過呢個價錢就唔啱嘅，就係1200yen一包。頭先咧我想揀佢呢個數量限定嘅 Jelly Latte， 但係佢就係話今日冇啊。然後咧我就揀咗 Caramel Latte， 佢又寫咧邊個最受歡迎，呢個係第3位。拉花拉得好靚，但係因為我用外賣杯拎走咧，真係嘥晒，所以頭先我特登叫佢冚蓋之前，俾我影咗個 shot 俾大家睇下。好香喎佢個咖啡 ，caramel 咧個味好突出咯，唔係嗰啲死甜嘅味，好香。食蛋包飯嘅話，記得行前少少去路口呢間 coffee shop 度買咖啡飲。呢一間鋪係專賣啲古董嘢。哇！我小學年代嗰啲鉛筆套，沖繩嘅郵票，啲郵票仲有其他款嘅。幾十年前出嗰啲點唱機，除非你有收藏開呢啲古董雜物，如果唔係，我覺得唔需要特登嚟啦。其實真係唔算多嘢睇。由於出發之前實在太忙，唔得閒編行程，本身諗住嚟到嘅第一晚編，搭完飛機太攰太眼瞓咧，琴晚係已經直接去咗瞓覺。所以今日第一日咧係冇行程，純粹真係周圍行下食下嘢。咁樣行呢個商場咧叫做 Parco City， 咁就係沖繩一個比較新嘅大型商場。而頭先睇流水派咧都係一般日本嘅大型商場，都係比較多嘅大集團嘅鋪頭。沖繩限定啊，寫住呢個貓貓好得意啊，仲有隔離呢件都搞笑咯。好靚喎呢啲衫，童裝都得意啊，但係我着唔落。佢嗰隻神獸，但係 Q 版，哇！佢啲 T 真係好 Q 喎呢一家。不過我又少着 T， 衞衣我會常啲着，中意佢個公仔。不過呢個顏色咧就着到我個膚色好暗。如果佢係白色就會好啲。呢件我中意啊，佢公仔好得意，同埋佢後面都有公仔。呢間 shop 有得試身幾好，箍筍套都好靚啊。不過屋企冇擺箍筍嘅，所以買嚟都冇用。follow 佢嘅 Instagram 咧就會送呢個 sticker， 但係佢話咧得翻呢一個款。跟住阿姨勁好咯，佢話 follow 嘅 Instagram 咧本身有貼紙啊嘛，佢叫我哋有2個人咧送咗2個貼紙俾我哋。咁同埋咧佢都
講咧話佢哋間鋪咧淨係沖繩先有嘅，咁所以大家嚟沖繩可以睇下佢啲 T 真係好得意。我呢啲師奶仔最中意行 Daiso，梗係睇家品嘢啦。佢哋啲設計真係好正，平時喺出面晾衫，因為戶外真係超大風，成日吹到衣架歪晒。佢呢個咧係可以穿住啲衣架咧幫佢定型咧，咁就唔使吹到歪晒。你日本唔睇碗碗碟碟真係對唔住自己。呢個係美龍燒嚟㗎，好靚啊！呢個顏色只係700幾yen咋。LEGO 店門口有呢隻 LEGO 砌嘅沖繩神獸，但係佢個樣好似有少少搞笑。呢隻嘢有97kg，用咗250個鐘砌，用咗4萬6嚿 LEGO。門口另外一邊有另外一隻，我覺得呢隻靚啲。呢間嘢攞嚟賴低啲老公男朋友一流啊！老公一見到即刻話叫我行住先，佢已經衝入去睇啦。拜拜，我走啦，我行第二度。好靚，可以當風水嘢。不過養貓咧一定收眼皮，貓係一定會砌咁舉隻手落去玩水，所以可以打消念頭。呢個 food court 非常之闊落，仲要係全海景㗎。其實佢個 food court 好大，有好多間餐廳揀，偏偏我就揀咗間最伏嘅。大家認住呢個名啊，幫襯邊一間都好，千祈唔好幫襯呢一間。我真係未試過咁難食。之後再 search 個名，竟然見到 YouTube 有人推介呢一間，簡直覺得不可思議啊！佢個味蕾肯定係壞嘅，我覺得幾特別幾靚。但係老公話我大咗之後成個馬蹄露咁樣。如果想買化妝品，呢一間就好好買啦。佢又有 Suku， 又有 Chanel， 又有 RMK， 一樣有得退稅。行啲商場鋪都有驚喜，啲嘢好鬼過癮。日本啲 design 真係好鬼正㗎啦，個夾都係整到咁鬼過癮嘅。日本都幾多 Snoopy 嘅嘢喎，好得意喎！佢哋啲耳環好啊，中意整二夾，超級多款都係二夾。呢對同我之前喺台灣買嘅有啲相似，嗰對都係日本做嘅耳環嚟。今次可能少有地咧係一對耳環都買唔到嘅旅行。其實我去旅行好中意買耳環，不過頭先咧前後行咗3間鋪咧，一對耳環都睇唔上眼，一係就太斯文，一係就太成熟，一係就太浮誇。我仲未睇中任何一對耳環。晚餐食咗呢一間距離 Parco City 16分鐘車程嘅一間居酒屋，喺 IG 碌到位台灣人介紹，佢個 comment 係好吃到哭。就係因為呢4個字，我決定嚟試下睇下係咪真係咁堅。老實講，佢食材嘅質素咧本身唔差嘅，但係唔知做乜鬼咧，每一樣嘅串燒咧，總之要燒嘅物體咧，佢都係整到緊緊啱啱熟，係完全冇串燒嘅香氣，冇串燒應有嘅色水，亦都冇串燒應有嘅味道。個牛絲白瀨晒到好似蒸多過似燒。成餐話我覺得最正常係個魚生飯。第2日嘅早餐就係食沖繩非常之有名嘅苦瓜蛋漢堡，全世界就係得沖繩3間分店。目測都幾多老人家幫襯，可能因為係苦瓜同蛋嘅關係。佢個漢堡咧有3個款嘅，一咧就係苦瓜蛋漢堡，二咧就係苦瓜蛋加埋個午餐肉，3咧就係苦瓜蛋係 double 再加午餐肉，就好似我哋香港巨無霸咁樣層層疊。我叫呢個咧就係苦瓜蛋加埋個午餐肉，煎到脆邊嘅午餐肉。食到中間咧見到嗰個苦瓜嘅量咧係多啲，但係食落都唔會有苦味啊甘味。蛋咧都幾香，個午餐肉嘅鹹香加埋個芝士夾埋咧啱啱好，都幾易入口。佢寫住咧係用翻沖繩呢度嘅雞蛋，不過蛋香好濃。其實個 menu 仲有其他嘢嘅，仲有啲炸雞啊、三文治，可以叫餐有薯條同埋嘢飲嘅。不過我哋會再去食其他嘢，所以就咁單點個包試下就算啦。頭先嗰間 JEF 漢堡咧，就喺呢啲咁古舊嘅商店街裏面，其實喺國際通附近，咁大家可以咧泊低架車咧，順手行埋國際通。細個好中意食嗰啲脆波豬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？一盒有3粒，呢個係沖繩限定口味。呢個我都唔知叫佢咩好，飯團三文治，佢有豬肉，跟住有魚、炸蝦，樣樣都想試嘅話咧，就可以叫呢個博石。好彩早咗一步，我哋啱啱買完就勁多人排隊。呢一間咧都係幾出名嘅店嚟嘅。首先我哋想買中間呢個凍辣，咁早11點幾，佢話已經賣晒。呢間飯團店咧對面咧，佢有一間咁樣嘅鋪咧，專係俾人坐低食。我哋叫咗一個蝦，一個係魚，兩樣都試下。我出嚟睇以為唔係好大嚿，原來都大嚿。佢下面咧係個飯咧都幾巨型。
嗰個口冇咁大，第一啖咬唔到嚿魚，淨係咬咗嚿午餐肉。佢個午餐肉偏鹹，嚿魚佢個魚上面咧仲有啲蛋黃醬，有少少檸檬汁嘅味，食得好撈舊呢個嘢。揾手食好似 happy 啲，同老公交換咗個蝦試下先。個蝦都 OK，但係我覺得個魚再好食啲，因為個蝦咧都彈牙，但係咧嗰個炸皮好厚，所以咬落去咧其實係食緊個炸皮多過嗰嚿蝦，唔係好大嚿嘅隻嚿蝦，所以個魚係抵食好多。魚係好長，同埋咧個炸皮係好薄啲，但係老公覺得蝦係好食啲，人人口味都唔同，你哋自己試啊！大家嚟沖繩嘅話，記得嚟國際通呢間 Donki，佢呢度係真係有好多特色嘢，喺呢度買手信一流，仲要佢呢度啲價錢咧仲平過出面啲鋪頭少少，某部分啦。連面膜都有沖繩限定版啊，啲包裝咧好鬼 Q， 好鬼得意，成間鋪都係沖繩特產，好多款啊 Donki 真係好誇張，連呢啲餅都有出限定，仲有第一次見紫薯口味沖繩限定米奇老米。癲咗！呢間Donki真係好可買，入一入去我哋就使1000幾蚊港紙啦。呢間年輪蛋糕都幾好食，推介大家買嚟試下。主要有3款口味，佢有一隻咧係一盒可以賣晒3隻味，咁就可以唔使買咁多都試得晒。但係其實喺喇叭機場咧係有分店嘅，所以建議大家可以去到機場臨走先買，咁就唔使拎住啦。因為佢某啲款咧係要放雪櫃嘅，如果你轉酒店又出又入咧都幾麻煩。不過國際通呢間分店門口係可以觀摩佢點樣整呢個年輪蛋糕，我覺得都幾好睇嘅。下集繼續沖繩美食分享，中意我嘅旅行片嘅話，可以留言支持下，留個 emoji 俾我都可以㗎，多謝。